今朝嘅事咋嗱？我哋呢啲真係評論咧，就一唔新鮮啦，唔做噶啦，唔係唔做，冇都要嘅。唔好咁牙刷。屌咧，今日咁巧咧，好似冇嘢講咁，有兩單嘢都幾新鮮，又可以發揮到。阿超，你想點啊？而家咁你老味係咪？嗱，記協就話咧，有8間新聞機構20名新聞工作者被查稅，要求咧俾咗先嚇，俾住先。咁咧，記協主席就鄭家瑜無理覆查。好啦，今日咧阿超出嚟啦，原來係你諗出嚟，係咪你諗出嚟嘅先？查佢哋稅，係嗱，阿超，第二個我唔知啫。老師我咧查案仲早過你，我一定會成個，我知你叻嘅係咪？神探你啊嘛，你查案都叻嘅，所以我唔會簡單就咁鬧你，同你交流下今日，哇，開心啊！阿超，你係咪有啲證據喺手陰緊呢班記協啊？呢班人民主派賴你好想收佢哋啊，收佢哋皮啊，係咪？老共都好想收佢哋皮啊！你係咪有啲咩招數？嗱，我係會提醒啊，我都係親民主派啊，小心係阿超可能有後著，明未？大家明未？即係咧，佢就好牙刷嘅今日，係咁我哋不過我要炸佢先，係，因為如果你話要查呢啲，你要公平啦，係咪？咁你差佬係咪專蝦啲即係我哋成日講句咩噶嘛？冇普通小販就蝦，黑社會嗰啲雕龍雕鳳嗰啲佢唔去蝦噶啦，係咁噶嘛，係嘛？差佬係咁啊，咁佢咪咁？點解你唔去查呢個？有冇查過啊？啲稅局啊，有冇查過文匯大公啊？冇啦，唔使講啦。新華社以前新華社係通訊社嚟噶嘛，佢要納稅嘅喎，喺香港有冇查過佢啊？以我所知係冇嘅喎。以我所知冇喎，你舉個例我聽下。當然啦，以往就話佢係外交部駐港，係咪？唔係，佢係當咗係領事館噶嘛。而家嘅中聯辦，以前嘅中聯辦好多僱員噶嘛，有啲咧國內嚟嘅，咁可能佢國內出糧啦，咁啊你唔好理佢，係咪？陸惠玲啊嗰啲就唔喺香港出糧，唔係香港出糧，但係咧中聯辦自己有嚿錢㗎，係咪？國家撥俾佢都係咁話啦。等於美國領事館都有好多香港僱員，嗰啲叫做本地僱員。而家阿侵話剁嗰啲1/3咁滯嘅喎，應該係嘛？阿侵嗰度嚇，類似係1/3，唔止呢個2/3。本地僱員係多嘅。咁啊，我唔知香港嘅中聯辦裏邊本地僱員嘅比例，我估係2/3以上嘅喎。因為你領導就喺裏邊嚟啦，咁你出去見人要識得噶嘛，咁。我明啊，呢樣嘢明啊，明叻過你啊！我呢方面係我嗱，佢哋有冇納稅咧？以我所知係冇嘅，我未聽過啦，唔好話冇，我知唔晒，我知唔晒乜人都唔知啊！屌，未聽過有人俾查稅，佢哋喺香港工作，我唔理你係邊個俾錢佢，佢又唔係外嗱。如果係領事館咧，美國領事館嗰啲人咧，美國嚟嗰啲咧就唔理。但係本地嗰啲咧，其實都係要納稅嘅，係咪？咁因為都應該啊。你斟茶嘅啫，或者你做清潔工嘅啫。咁你喺香港打工，你咪要納稅啊？你係本地香港人喎，納稅只不過係你要盡翻對呢個地方嘅責任，因為你係香港人啊嘛。啊，中聯辦裏邊一定好多香港人㗎，打工。文匯大公裏邊有啲國內走嚟㗎啦，咁嗰啲另計啊，都唔係佢出糧，唔係香港出糧俾佢，冇攞到香港人錢。你攞得香港人錢係咪納稅啊？有冇查過佢哋啊？有冇問過佢哋啊？有冇提示過啊？佢哋有冇交代過啊？有冇啊？有啊，講出嚟啊！我幾十年嚟公開好私又好，側噃。可能有啲人立咗嘅，我唔敢完全肯定，但係我未聽過，真係係咪？我又知有啲嘢喎。中聯辦嗰啲人咧，以前咧，而家唔知啊，冇。好多嘢冇嘅喎，冇 credit card 啦咁。有啲嘢好特別嘅，但係佢又冇。有啲嘢真係冇。咁有啲嘢真係唔方便喎，佢唔公開好多嘢，係咪？至於個供樓係咪唔使供樓咧？
類似咧，即係本地幹部啊，本地幹部個名就都唔知喎，即係唔知嘅，我唔知嘅。但係我知係有啲古怪嘅。咁即係話佢好多嘢逃咗稅㗎啦，係咪？當然我又公道啲講啊，佢哋人工好低嘅，相對香港嗰啲公務員，大家都公務員啫。哇！你係 A.O. 佢係 E.O. 咁啦嚇，你知啊，分分鐘個主任落到嚟都係 E.O. 差人咁嘅人工幾皮嘢㗎咋？駱惠寧啊，而家呢個鄭雁雄啊，呢啲佢唔貪就笨啦。咁啊曉明啊個小明啊咪貪咯，咪掉咗走咯。佢裏邊自己處理，佢從來唔俾你知嘅嚇，即係我哋唔好理。但係你而家走出嚟咁撚扮嘢，阿超你咁撚扮嘢，我哋就絕對有理由問你。咁文匯大公嗰啲記者，你點解唔問下佢啊？佢有冇收2份糧啊？而家其實你就嗱，比如記業呢個，只要佢喺香港打工，記業呢個，甚至乎係《蘋果日報》嗰啲啦，鄭嘉瑜係嘛？陳朗升啊呢啲係嘛？咁佢喺香港打工，佢機構一定有個糧單啊，咁機構會同你報稅，或者你都一定報啦。冇問題嘅喎，佢哋報咗啦。而家話你有啲錢，7年前喎，仲要唔該你報翻稅啦。咁我估你係10萬8萬嘅，即係你原來就2萬，後面有俾5、6萬你嘅。有領嗱報稅概念，我識嘅，我讀過下。不過我最怕稅嘅 law tax law 嘅，只不過咧。我要問人㗎，所以係咪？嗰金牙刷就係我真係報晒㗎嘛。但係有啲人即係佢如果兩筆錢嘅，咁佢嗰筆唔清楚，梗係唔報啦，係咪？係唔報嘅。但係嗰筆錢你查唔查到咧，就係問題啦。查唔到咧，查唔到就當冇㗎啦。全世界都係咁㗎，係咪咁講啊？咁你至於呢位企業主席咧，咁可能係順便搭單。玩埋佢啦，但係阿超坦白啲問你係咪？遲早你都要啦。如果唔係，你係切實煲湯啦。如果唔係啊，我講係咪你已經掌握某一啲證據係拎到出嚟？某啲人係咪？佢係有2份糧啦，有另一份冇報稅，有定冇？你答我，有定冇？你答我 ，yes or no？邊個記者？邊個編輯？邊個機構？係咪？極報員冇報稅，而佢有2份錢嘅，你有冇證據？有定冇？其實我有啲擔心嘅，我擔心佢真係有，不過要大阿超係咪？阿超你講我聽，講俾全香港人聽。但係今日佢唔係咁講，係咪？今日佢只係簡簡單單咁講咧，係咪？真正嘅專業團體應該係提高行業水平啊，唔可以姑息養奸啊，即係你大紀元。係嘛？你就正正經經喺度營運啦，但係你下邊嘅乜真啊嚇咩 Shirley 啊、Carrie 啊嗰啲阿姐咧，除咗你嗰份糧奀糧之外，有另外一份嘅喎，嗰份佢唔報喎嚇，奀糧我報咗啦，唔使答乜滯喎。咁唔該啦，快啦，嗱呢啲咪啱咯咁樣。但係我話你聽，嗱而家就嘈得好緊要啦，係咪？大家唔知關唔關心啦，我覺得都。好似好憎睇到同泛民有關啊！但係我話咧有下文咧，我覺得係啦，即係以阿超咁查案，即係個第樣唔叻呢樣嘢，佢你真係唔可以睇輕阿超，係咪？係咪？你有料到喎，有料到係咪？今次我想早啲知啫，放多少過嚟，你放少少，我就成個 picture 推論到出嚟。而家我覺得佢係。有啲嘢喺手，咁而家就漁翁撒網啦，係咪？你驚你自己報啦，你唔知自己有冇俾人起咗底查到，你咪老實啲自己報啦，咁然後咪俾翻咯。你唔報唔俾翻咧，告你逃稅，咁就唔該坐幾年噶咯喎，玩心理戰係咪啊超？嗱你係咧，咁我最終知你係定唔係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冇咩好講嘅，咪你贏嘅啦，變咗。唔係你又仆街嚇，唔係你又切插煲湯啊！即係如果你夠亂咁騷擾人，我哋已經知好多查票啊呢啲，成個政府都做呢樣嘢。好處係好處就冇嘅，大家繼續
反面矛盾啫。你騷擾啲民主派、懷疑係民主派嘅人，已經係普通市民嚟啦，人哋都冇活動噶啦，黃店啫，繼續宣揚下民主啫。好啦，係要搞鳩人，但係你見啦，都係騷擾啫喎。咁你如果乾乾淨淨、清清楚楚嘅，你騷擾咩啫？冇嘢嘅喎。你搞多人咧，你真係有啲把握，你點都揾兩單出嚟，係你真係證明到喎。嗱，大家又冇得講嘅喎，到時你真係告佢就要去法院嘅咯喎。係嗱，即係如果係公務員咧，係咪？我證明嘅嘢咧，財富與官職收入不相稱，或者你有不能解釋嘅財富財產，公務員就假設你有罪，就已經係犯法㗎啦。你解釋唔到已經犯法㗎啦，告得入㗎啦。個 law 係咁定義咗啊，要你自證冇罪嘅。但係個前提都係總方要 prima facie 咧嚇，初步係提出一啲證據證明你係收咗啲錢，咁就告得你。廉署嘅條例咁，但係嗰啲唔係僱員，唔係政府僱員啊嘛，係記者啊嘛，新聞工作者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話邊啲人會喺第二啲地方出糧？係邊度啊？咁樣嗱，唔好估，即係我咧喺法庭就唔會估嘅。你文匯太公呢啲就可以嚇，東方都會係，但係你去到法庭就冇得估嘅，一定要清楚拎個證據出嚟。咁而家咧我就等緊下文如何啦。我唔敢講係會咩事，不過咁如果真係嘅話，唔離得開一樣嘢嘅啫，收美國人錢咯，係咪 USA 咯？咁點解而家爆出嚟咧？最近阿 Trump cut 咗 USA 喎，係咪？好多 USA 人變節喎，俾料老共喎。大家有冇諗到呢個可能性？老共又俾錢啊嘛，情報人員嚟啫嘛，嗰啲唔係嗰啲唔知乜人咧，失業啦嘛，招攬啊嘛，互相招攬特工啊嘛，依家係咪？咁可能真係拿到啲證據喎，有筆數撥過俾香港啲人，即刻知道晒咯喎，以前。咁啊，撲街啦，係咪？咁就撲街啦，民主派都夠撲街噶啦。咁我當然唔希望係啦。嗱，我講我冇任何證據，我絕對唔假設任何嘢。但係我唔可以假設冇呢啲事，因為香港的確係發生過咁事。2014年嘅6月，突然間《東方日報》懟幾張 check 出嚟 check 啊，因為佢已經唔知用咩方法啦，有鬼定點啦，喺Mark Simon。即係蘋果日報老總側邊黎整百麗 office 有個叫 Mark Simon office 嗰度發支票，嗰個係前中情局成。總之發咗啲支票俾李卓人啦，2張支票100萬啦。梁國雄啦，大家都記得袋住先事件咯。結果所有輿論得我鬧啫。所有民主派撐佢，到出庭嘅時候佢係英雄被迫害唔係梁國雄被出庭啫。阿卓人咧就好似講得掂咗，即係咧因為佢首先就係立法會查佢啦，立法會查到佢咧，李卓人甩咗嘅，即係算噶啦個委員會。而梁國雄咧就3-3嘅。咁郭榮鏗就係主席，結果就唔查，咁就本來立法會就話權力特權乜春佬都係查嘅，要講話唔查咧，跟住就係法庭告佢啦。法庭告佢過程再顯露一啲嘢。總之咧，呢個馬克思主義者革命者係咪基層嘅代言人經英雄，原來就每個月1年你收2張支票，每張50萬到，即係有啲咁筍嘅嘢係咪？怪之得爭住做主席，一腳踢走咗嗰個黃碌撚啦係嘛？黃碌撚就唔會收嚟整錢啦，但係熊仔咧就冇所謂啦，啱唔啱啊？都係用喺社民連啫，咁社民連都撐佢啦，係嘛？咁其他人竟然撐佢，肉酸啦！我講翻呢件事咧，我係記得好咩嘅，我係咩咁你答我唔到啦，咪成日想抹黑我咯，所以嗰班人唔得撐。我哋嘅私怨就咁嚟啦，係成日話你有私怨針對熊仔，好啦，有啲嘢我真係話俾你聽。我講你唔信，到而家若干年後你知我講得啱，係咪？小心啲呢啲嘢，你做得咩嘅要乾乾淨淨。今日我唔係講緊係咪
個個係咁。我識嘅人，我相信都冇。乜當然好意外啦，結果發覺有人有啦嚇。我相信係咪？我識嘅人都係 clean 嘅，係咪？唔會貪呢啲嘢嘅。係而家點解突然間有啲事爆出嚟咧？因為阿 Trump cut 咗 USA， 而 cut 咗 USA 嘅結果咧，就係咧有啲 USA 嘅僱員咧就可能投向老共，冇飯開喎。老共話你嚟啦，俾料我啦。你唔知發生咗咩事。總之突然間咧就查翻一批人嘅帳啦。嗱，我唔會話呢個企業主席可能唔關佢事嘅。你要知啊，阿超好嘢，散個網要寬，但係 focus 嘅嘢可能一兩件係有清楚證據嘅，到時告嗰兩個，咁其他人都以後冇人信你民主派啲新聞工作者嘅 YouTube 啊，又唔係冇人信嘅，你有個蒙咗污啦，跟住你哋會一齊話呢個政治迫害啊，呢樣嗰樣啊咁，係咪？你話唔係嘅，冇呢件事嘅，你個契弟亂噏，你當我亂噏。如果我亂噏咧，唔係，我唔亂噏啊，即係你估啊，係嘛？你瞓屌咩失眠係嘛？仲夏夜之夢啊，呢輪熱啊，你哋都懵咗啊，瞓醒未啊你咁？好啦，我哋當我未瞓醒。阿超你真係原來冇嘅，你搞鳩人嘅咁。咁我話你聽，你個稅務局長咧，完全有可能俾人即係會俾人哋制裁啦。因為你等於濫用呢啲稅務嘅法例去迫害民主派，係咪？你就違反咗香港民主人權法。以前就淨係追你嗰啲差佬啫，係咪？濫告啫，同一個邏輯會告埋你其他公務員，你騷擾泛民。嗱呢班人，阿超你聽住啊！如果你屎忽痕玩下佢哋啦，搞下佢哋咁啦嚇，今日你講咗出嚟啊！義正辭嚴啊！今朝個講法啦，我信你㗎，係咪？你聽咗咁耐，老師講嘢咁耐，你冇理由咁蠢㗎，你冇把握，唔好亂嚟。結果就係咧，有個藉口，係咪？民主派背後當然係老細係阿 Trump 啦，係咪？點都要射住佢㗎，係咪？阿 Trump 點都顧住你。咁向老細申訴嘅時候，邊個搞你哋？李家超制裁佢啦！制裁咗咯喎，邊個幫緊佢啊？稅局局長。嗱，你如果冇實質證據，今次你揾唔到一單半單出嚟，起碼表面係咪？咁咧你就預咧搞埋你啦，老尾搞埋你啦。你做稅局好吧？第日嗰啲咩嚇羅淑佩啊呢啲嚇又幫手去搞啊泛民啊，或者呢啲咁嘅麥美娟啊，又去做埋呢啲嘢啊。呢啲人全部都可以，第二個就唔講，拜登一定唔會。呢個係 Trump 疏，唔係疏係佢夠膽啊嘛。只要佢收到投訴，喂呢啲都搞我哋喎，係咪？我哋嗰啲啊許穎婷啊個咩個即係幾個妹妹啦即係少男啊等，睇住呢單嘢。係咪？如果肯定係冇屈得屈嘅咧，如果有屈得嘅情況咧，有理冇理啊，制裁咗呢個即係呼籲，唔係我唔係呼籲啊，你哋可以啊嘛，你哋可以自由去投訴，去美國國務院揾啊嗱，佢係違反民主人權法嘅，即係利用佢哋做迫害新聞自由嘅人，稅務局長係咪恐嚇我哋？濫告仲有爭少少啫，犯法少少都要屈佢坐幾年咁。出到呢啲招數嘅時候，係咪要國際制裁啊？要㗎咯喎，係咪？繼續努力咯喎，係嘛？咁我都唔希望出現呢啲現象嘅，係咪？大家以和為貴啦，阿蕭你醒啲得唔得？老細叫你做你都唔做㗎。當然啦，如果監你嘅，咁你就問清楚老細，你係查案，我係查案啦。我哋查案嘅人專業地講。要證據清楚，你先好做嚇，先至好做落去呢單嘢。好啦，長氣咗，唔好意思，今日明天再見。